錄影，汕頭第一日，嚟咗啱啱黃昏，呢個就係海邊啦。點會啊？先啱啱有隻船燒咗啊！喺個碼頭度，好過癮，好多消防車啊！即係自己有啦嚇。呢個海邊好多漁船，游過頭啊，拖鞋黨咁，拖鞋踩車。翻咗鄉下，父母都幾惡啊！翻鄉下即刻唔同晒，嚇鄉下唔同晒，啊汕尾鄉下嗬。呢啲寫真係粒水啊！你話肥妹老家汕尾啦，汕尾。頭先聽酒店嗰間人話紅太陽大排檔得喎，唉唔知會唔會俾人揾問實啊？今晚先知，希望唔會啦。誒前面有間食肆喎，都係食海鮮嘅啦。哇！不過喺香港嚟呢度，由上車到而家12點鐘，4點9先嚟到，成5個鐘頭，大話，好耐車程。哇！一直去喎，喂，行埋前面，行埋呢轉咗聽日都唔嚟啦。哦，行埋呢間嘢，家村海鮮餐廳，哇！呢啲都係燒銀紙嘅地方啦，你啱我住，過幾年先。好，影埋咁多先，咁喺度 ，OK。聽日我哋開始進攻呢個汕頭啦。